大家好，又係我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去睇下中山周末嘅夜繽紛生活。孫文西文化旅遊步行街同中山嘅興中廣場夜市，其實都係喺石岐，而且咧淨係隔一條馬路，非常之方便。孫文西路咧係為咗紀念孫中山先生而改嘅名，兩邊嘅建築咧都好有歷史噶啦。日頭嚟呢度咧就可以參觀下香山商業文化博物館。喺呢度行咧就令我諗起廣州嘅上下九步行街。我哋嚟到呢度算比較早，所以人流唔多，路面乾淨，好多小店同埋小食攤檔。順便喺附近小街行咗一行，感受一下煙火氣。開始肚餓啦，就隨便揾咗一間食牛雜。之後咧仲食咗5蚊嘅雪糕啦，10蚊30寸嘅牛肉小串。一邊逛一邊睇一邊食，真係幾寫意㗎。之後咧就過咗馬路去咗興中廣場旗江河岸嘅夜市。我哋4月去嘅時候咧就應該係週末先有夜市嘅。周圍都好熱鬧，氣氛好好，有特色小食啦，咖啡奶茶、香港街頭小食、酒吧、燒烤等等。3、5知己嚟呢個江邊坐喺度食嘢咧，飲下酒咧都幾開心嘅。仲會有唱歌表演睇，感覺氣氛好好。商場內外咧都有好多店同埋檔攤，真係眼花繚亂。中山嘅摩天輪都喺呢度，夜晚有燈啊，仲好睇。周末一家大細或者同朋友嚟呢度，足夠可以玩同埋食一晚，而且呢度消費又唔算貴，負擔唔大。好鍾意呢度嘅環境同埋氣氛。另外，中山東區東裕路呢邊咧都好多餐廳嘅。之前本地朋友帶過我哋嚟呢度常樂食飯，覺得幾好。成條街其實都好多餐廳。喺街頭2樓咧有個小市集，有唔同嘅攤檔同埋小食。我哋去得早，攤檔啱啱先開，人流唔算多。鍾意熱鬧同埋煙火氣嘅朋友唔好錯過啊！下次再分享中山其他地方啦。